日係全國磅蛋糕日，我整咗一個正宗嘅。呢個真係好重啊！因為佢係實打實嘅磅蛋糕啊！今日係全國磅蛋糕日，哇真係嚟啦！大家一齊嚟試下。好啊！1磅麵粉，1磅奶油，1塊，然之後加入白雞蛋，再慢慢加入糖。呢個真係好重啊！梗係啦，磅蛋糕嚟嘅，真係成磅咁重啊！所以先叫磅蛋糕啦。好啦，我信你。呢個蛋糕又重又硬，實在太難食啦。因為佢係實打實啊！唉，真係冇計啦。今日係磅蛋噶，我哋嚟整個大嘅。等啲土豬喺偷食。今日係1磅磅蛋糕日，我哋嚟整個大嘅。冇錯。用呢本書，冇事啦。等陣直頭代替食，隻兔子好嘴撻咁樣繼續搞啦。好，搞到滑溜為止。好大磅。係啊，好大啊！食極都唔食得晒啦。咪食少少咯。我幫你食。真係好好食啊！係啊，濕潤又鬆軟。我都好中意食。